依家喺中山3號會員店隔離有一個新嘅樓盤，總價80零萬，首期3萬蚊就可以上會啦。精裝現樓單位嘅，送埋你全屋家私電器，做到真正嘅拎包入住嘅。咁依家購買嘅話，送多你一個產權車位啦，再送多你3萬蚊嘅3號會員購物卡嘅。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即刻去睇睇實景單位先。咁依家就上到嚟我哋示範單位啦，100方係做咗3房2廳2衛嘅，成個入戶花園都係送俾你噶，專梯專戶嘅戶型。睇翻個內容先，入到嚟咧就係我哋嘅玄關位置啦，成個玄關啊係去到1.8米闊嘅，做翻個玄關造景啊都係非常之好睇嘅。睇翻我哋嘅客房位置啦，客房位置係做到3邊落床位，完全冇問題嘅，做個長輩房啊都係非常之好噶。咁睇翻我哋妻客一體嘅位置啦，南北對流嘅，可以睇翻我哋嘅客廳啊，4.5米個開間，同埋我哋嘅主陽台咧都係望翻我哋嘅園林景觀噶。咁依家咧就睇翻我哋餐廳位置啦，餐廳位置咧係做咗一個6人台同埋8人台咧都係完全冇問題嘅。睇翻我哋嘅廚房，廚房咧係做咗一個 L 型嘅廚房設計，同埋雪櫃位置咧都係 set 好俾你噶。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啦，我哋嘅客房咧都係做咗一個兒童房嘅設計，有需要嘅話都可以參照咁樣去設置嘅。睇翻我哋嘅工位位置啦，工位位置係做好晒3段式嘅乾濕分離俾你嘅。咁依家咧就睇翻我哋嘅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咧係做咗一個套間設計，3段式嘅乾濕分離啊，做好晒俾你噶，同埋咧做好晒1.8米嘅大床都可以做到3邊嘅落床位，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咁依家示範單位咧，我哋就睇完啦。依家首期只需要3萬蚊啊，就可以攞低3號商圈呢套現樓現證單位啦，送埋你全屋家私電器，做到真正嘅拎包入住嘅，同埋限時咧送多你一個產權車位噶，再送多你3萬蚊嘅3號會員購物券啊，相當於1分錢都唔使就可以攞低一套咁樣嘅單位啦，月供咧都係3000零蚊嘅咋。同埋咧，再送多你3年嘅月供補貼啊！咁樓下咧就係我哋嘅香港業主巴士啦，每日20幾趟班次往返我哋香港各個地方嘅，交通係非常之便利嘅。有興趣嘅街坊揾我睇樓啦！